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上次介紹養豆樽，咁可以愛嚟啦，擺粉啦，又可以擺咖啡豆嘅。咁有單向氣閥咁樣，有啲咧會跟埋送一個呢啲嘅直膠漏斗嘅。呢個窿咧比較細嘅，可能會卡豆啊，試下倒啲豆落去。係啦，要慢慢熬佢啊！如果你倒滿咗啦，慢慢熬佢都出得幾慢啊啲豆。有啲廠家就整咗呢一啲啦，呢啲闊口嘅漏斗，咁啊吸喺外邊咯喎。咁呢度都幾鬆下㗎，因為唔係咁 fit。咁你又可以咧將啲豆倒落去啦，咁啊就會好快流到，因為個窿大啊嘛。咁啊有時都會卡咗喺外邊嘅呢啲，因為呢度始終都係唔係設計俾佢專用嘅，所以就好鬆呢度。我就整咗一個3D 打印漏斗啦，咁佢就好 fit 嘅，一吸落去就得㗎啦。倒啲豆落去啦，基本上就冇問題㗎，完全可以冇問題嘅，全部都射晒落去嘅，因為佢個窿夠大。同埋咧都可以倒粉㗎喎，你試下倒粉啊！因為如果你用呢個，你倒粉咧，用呢一個咧就好啲嘅，用呢個倒粉，因為佢會有一部分伸咗入去個樽度就唔會漏粉啦。咁我哋試下倒粉，咁都倒到㗎。咁啊有一啲喺啲直膠度黐住咗啦，你要掃翻佢出嚟。好啦，咁你話如果用呢個嚟倒又得唔得咧？咁啊真係攞嚟搞啦，因為呢度漏晒粉㗎，呢度咁鬆，咁就唔好試啦，唔係一間掃地掃餐飽。咁啊點算咧？嗱，我哋呢一個兩用嘅漏斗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，因為佢咧呢度係封咗個邊嘅，係唔會漏到啲粉落去。咁我哋揸實佢，倒啲粉落去，哇幾流暢，完全唔會卡住㗎，係啦，好流暢啊！係啦，咁呢個係一物二用嘅，倒粉又得，倒豆又得嘅漏斗咧，就可以3D 打印出嚟啦。